自己拍片就得啦，幾好啊。咁點行路咧？咁行咯。要迎新城99方5房2衛，對比現時嘅二手房嚟講咧，佢呢個使用率咧真係冇得彈㗎啦。咁我哋睇翻咧，佢係而家最流行嘅奶油風格嘅裝修。呢個餐廳位咧，你睇到咁大係因為佢有一個生活陽台係封咗嘅，咁亦都做埋呢啲咁嘅餐邊櫃啦。咁仲有就係佢呢度有個生活陽台係攞嚟俾你曬衫嘅，咁呢個位係 OK 嘅。咁我哋再睇翻下佢入邊嘅2間主臥啊，咁佢呢度咧係公衛啦，同埋呢個次臥南向係睇到我哋嘅園林嘅，同主臥一樣都係睇到一個好靚仔嘅園林嘅。主臥嘅空間咧喺99方嚟講，我覺得已經係好唔錯噶啦。我哋入嚟睇睇啊，飄窗係唔打得嘅，做咗個瓷磚喺度啦。咁佢入門口仲有3間房，如果感興趣嘅評論區啊。